呢個位未整，牆身仲有好多污跡，成埲牆啲色都唔一樣。呢啲位，咁啲電掣位呢啲都好花好污糟。上面呢啲位咧好多啲收水裂紋，天花啲角都有。呢度都有啲收水裂紋，冷氣機呢度有啲油漆跡，啲角天花又係有好多污跡同埋裂紋，好多污跡。露台呢個位置咧，發展商重新鋪過，咁可以睇返上條片比較一下。房啲牆都係要執一執啲色，同埋都好多收水裂紋牆身。呢啲電掣位又係好污糟，油漆跡。啲角嗰啲位又係未整好。呢啲位，呢啲位，呢條邊，呢啲未整好。收水裂紋，電掣位好多油漆跡，主人房呢度，上邊呢啲位，啲收水裂紋，呢啲。呢啲位，啲角，呢個位開得唔係咁順，
上次師傅話要整嗰啲未整啊，崩花係啦，爛咗。今次係翻染啦，咁啊呢一個係如一嘅3房1套連工人套房，咁啊價值咧大概係4000萬左右。咁啊我個人就覺得個手工係完全唔合格嘅，4000幾萬樓冇可能係咁樣。咁依家就再等緊發展商第3次嘅執收，咁啊到時執收完成之後咧，咁啊再同大家跟進一下。